呢位食最近咧，怡保拔針嘅綠樽茶室咧有一間叻沙檔咧新開嘅，係變靚人開㗎，而且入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乾叻沙，好特別啦！今日咧就嚟試一試。嚟到嘅時候咧，睇到佢哋咧就找緊料啦，而且料咧都係佢哋自己自製㗎，自己整冚，自己包。尤其是嘅蝦卷啊，睇到咧就好想食啊！重點咧仲有 offer 啊，你買5件咧係送1件啊，買10件咧就送2件。我哋咧就點咗一碗叻沙同埋個乾叻沙同埋6嚿料啊，就係個乾叻沙啦，超級特別嘅味道咧，同湯嘅咧係差唔多噶啦，但係佢就比較重味啲，食起嚟咧好正下嘅。至於佢哋嘅叻沙湯底咧，味道係酸酸辣辣嘅，但係我就覺得佢嘅味道就爭咗啲，唔夠厚啊。養料方面咧就非常之正啊！佢哋嘅蝦卷咧咪好彈下嘅攞種啦，我唔知佢侵咗咩落去啦，maybe係豆腐魚，所以你咬起嚟咧係腍腍嘅。我自己又覺得幾唔錯嘅。推薦佢哋嘅腐皮咧都好正下嘅，佢入邊係有放沙葛嘅，所以你食起嚟咧脆脆嘅腐皮，再加上入邊嘅餡咧係好正噶。總體嚟講咧，呢度嘅叻沙咧好正嘅。如果你哋中午想食個叻沙嘅話咧，推薦你呢間叻沙一份咧就6扣半嘅，料1件咧就扣3嘅。我食嗰個我哋下次見。